我哋頭先都睇咗啦 ，Variant Triad 佢係點樣形成嘅？咁係 based on minor 嘅唔同形態，而佢發生咗唔同嘅 chord 出嚟嘅。所以除咗一 chord 之外咧，2 chord、3 chord、4 chord、5 chord、6 chord、7 chord 都會有佢哋嘅變化形態出現嘅。咁可以望一望我呢一個表啊。咁我做咗一個咁樣嘅圖咧，你可以睇到啦。最頂嗰行咧係 C major 嘅。第二行嘅 scale 咧係 harmonic minor 嘅 scale， 咁我就以佢為標準，咁變化 chord 咧就係下邊 highlight 咗橙色同埋藍色嗰幾個 chord。咁當然啦，唔係個個都咁 common 嘅，譬如喺 melodic minor 嘅6 chord， 咁 melodic minor 嘅6 chord 咧係一個 diminished chord 咧，就通常都會比較當係一個 passing chord 咁嘅情況會出現嘅情況多啲。咁啲人有陣時都會問我，其實如果呢啲 chord 轉咗，咁其實佢個 function 係會點樣嘅咧？咁都好坦白講，如果我哋本身係2 chord、4 chord 咧，佢係做 dominant preparation 嘅。咁喺 Variant Triad 嘅2 chord 同4 chord 咧，佢個功能係冇改變到，都係做緊dominant preparation 嘅。咁6 chord 咧都係作為 passing chord 嘅情況使用，咁3 chord 就冇乜特別可以使用嘅地方，咁佢都係作為經過 chord。3同7會形成特別嘅關係啦，咁我會再同大家去睇一睇嘅。咁5 chord 咧就真係變咗佢嘅功能，因為本身佢嘅功能最重要嘅其中一個特徵就係 leading tone 要去 tonic， 佢要7音升高半音先至係可以形成到個 cadence。如果你冇咗嗰粒7音變成 subtonic 唔係 leading tone 嘅話咧，佢就 function 唔到 dominance 嗰個功能嘅。但係佢依然係可以照用嘅。咁一陣間我都會睇一睇唔同嘅 example， 可以睇下人哋點樣用嘅。咁可以望一望呢一度啊。咁呢個係 C minor， 喺旋律上邊就係 Fis 啦，即係咁。其實咧，佢做 Variant Triad 咧就照配咗個4 chord 俾佢，但係呢個係一個 major 嘅4 chord， 再去7 chord， 再去1 chord。其實聽落去咧，因為 melodic minor 其實本身都似 major， 所以呢個 chord 嘅走向都似 major。我哋可以聽一聽。咁呢個 Fi 音咧就係 based on melodic minor 嘅錄音升高咗，而形成咗一個 major 嘅4 chord。咁喺 natural minor 咧，亦都同時間會影響緊7音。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natural minor 嘅7音。你見到佢係下行嘅 melody 係。咁究竟喺個 chord 上面佢會點樣發生咧？你見到佢其實都係1、5、6、3咁樣去行嘅，但係個5咧就係一個唔係 dominant function 嘅5 chord， 可以聽一聽。咁呢啲其實好多 minor 嘅歌都好熟口熟面聽到呢一個 progression 嘅。另外呢個5 chord 亦都有轉位嘅呈現嘅，咁你就會聽到喺個 bass 度做緊 La So Fa Mi， 喺個 bass 度做一個 descending bass line， 喺利用咗呢一個natural minor 嘅 scale， 聽下。咁上一堂咧，我哋亦都講咗3 chord 作為一個 appoggiatura。如果佢喺一個augmented chord 嘅情況底下，咁呢一度一樣係可以當係個 passing tone 嘅。咁呢度咧，其實咧第二個 bar 咧，成件事咧當係5 chord， 而呢一個3 chord augmented 咧，只係作為一個經過音嘅呈現 passing tone， 由呢個 F 跳去 E flat 再去 D。咁但係中間呢一個聲咧，其實構成咗個3 chord
嘅 passing chord 出嚟嘅，我哋聽一聽。咁最後咧，我想講一講 subtonic triad。subtonic triad 咧就係一個 major 嘅七 chord。咁呢個 major 嘅七 chord 咧，其實咧都幾常用嘅喺我哋個創作上邊，因為咧 major 七 chord 再搭埋 major 嘅三 chord， 呢兩個 range triad 咧，就其實係我哋講緊嗰個 key 嘅 relative major 嘅5去1 chord。你會 feel 到如果7同3一齊用咧，係會感覺到好似突然間係咪轉咗去 major 嘅情況嘅。咁你可以聽一聽我而家呢一條嘅旋律，去到7同3嘅時候，你就會 feel 到好似 major 咗嘅。其實1去7、7去6、6去5咧，都係好 common 嘅一個 progression。好多流行音樂咧都好中意咁樣行嘅。1 chord 7、6、5。譬如我哋聽陳奕迅嘅浮誇個煙草啦，佢唔係1765、1767咁樣翻去。即係1 chord 去 variant triad 嘅7 chord， 即係 major 7 chord， 再去 major 嘅6 chord。呢個 progression 咧，其實喺 classical 或者流行音樂咧都經常去使用嘅。即係個 bass 作為一個 descending 咁樣去行 ，descending 嘅 scale 咁樣去行。咁嚟緊呢個 example 咧，其實佢都 descending scale 都係拉蘇發咪咁樣去行。咁佢又用咗個4 chord、4、6 chord。咁其實同6 chord 個聲音好似啊，可以聽一聽。呢一個咧係147365。咁我以前咧都同大家講過一啲 chord progression 咧，成日都聽熟口熟面嘅。咁其實呢一個係其中一個好成日聽熟口熟面，而且 minor 成日使用嘅 chord， 而佢係 involve 到我哋今日個題目 variant triad， 就係個7 chord 同3 chord 喺裏邊去 function 緊嗰個角色，其實都係有一種 major feel 嘅喺呢一個 moment， 有一種 major 嘅感覺，大家聽一聽。其實好多韓國嗰啲音樂跳舞音樂咧，都好中意用14736521，或者係比較7、80年代或者8、90年代嘅香港流行曲。如果佢係 minor 咧，呢個14736525都係成日會聽到嘅一個 progression 嚟嘅，所以大家應該都唔陌生呢個聲嘅。其實仲有好多例子嘅，下條片咧我就會俾一個真實嘅例子，大家睇一睇究竟 variant triad 喺流行音樂上邊嘅使用。